今日咧又嚟大眾占卜嚟抽下第一張聖杯六。最近應該有啲舊嘅關係啊，舊嘅事可能會令你懷念嘅一段關係係成日都出現喺你嘅腦海喎。有機會係過去或者工作啦，或者係關係俾過你嘅安全感啊，或者一個熟悉感啦，又或者曾經有過嘅貴人啦，都喺你生命中有一個幾重要嘅地位。有一份情感咧留喺身體嘅角落，突然間最近被掀起咗喎嚇。咁我哋之後睇下呢滿滿嘅情感咧，佢又唔係叫你去諗住過去，因為佢之後就出咗一張聖杯 A 市嘅聖杯，係一個0號牌嚟嘅，即係代表乜嘢？有啲新機會啊，或者一個新人啦，或者一個新嘅關係啦。佢咧有啲即係有機會係一啲新嘅契機啦。其實 A 市牌咧都有一個小嘅提醒就可能有啲令你熟悉嘅嘢，但係似曾相識嘅感覺咧，就唔需要驚喎，一啲新嘅嘢嚟敲門啊，應該係。咁我哋再睇下先。都真係驚喎，因為之後就出咗一個錢幣四喎。錢幣四係一個好保守嘅能量啊，好驚喎，唔知嗰個人帶住咩意圖咧，會唔會受傷咧？有啲不安全感啊，好想好想去翻個好穩定嘅狀態，即係究竟嗰樣嘢適唔適合咧？好想再遠觀望多一陣嘅感覺㗎。錢幣四，我哋睇下錢幣四點解，我哋抽咗張點解錢幣四點解會捉住唔放咧吓？捉住唔放係點解咧？錢幣四就因為有張 Death 牌，呢張 Death 咧好似好恐怖咁，係咪啊？其實佢係一種重生嘅牌啊，有機會點解你捉到咁實啊？因為試過跌傷過咯，係啊，有試過痛咯，或者係以前嗰份工作或者以前嗰段關係令到你我唔敢再大步向前啊，即係以前可能大無畏嘅，但係而家保守係，因為你係用個手辣過喺個茶壺度，你就唔敢再去掂咁樣咯。係呢個就係錢幣四係緊緊握住唔放手嘅情感啊。其實有啲咧匱乏感，其實係因為你緊緊抓住啦，唔敢去放啊。因為我哋成日去覺得每一個失去咧都唔好嘅，但係呢張牌咧有啲信息就話俾你聽，其實我哋有時要放開少少，佢有位咧先可以入到一啲新嘢入嚟咯。有機會係工作啊，有機會係關係啊，睇下邊個對應啦。咁咧就因為接住落嚟咧就抽到一張命運之輪啊，果然係一個重大嘅轉折喎。呢張牌出現咧，其實就係一啲無可抵抗嘅力量，即係話俾你聽咧，呢個宇宙呢個世界其實有啲好似命運係點啊？命運就係唔可以俾你掌控嘅咯，或者係有啲嘢佢係無論你願唔願意咧，嗰個齒輪已經啟動咗。有機會就係由你感覺到好無助，好喺谷底嘅話，就係徹底反身嘅吓，因為呢個命運之輪啊嘛。又或者咧，因為你冇分值認為啦，佢喺一個高位咧，就去到一個點解之前咁好運，而家就唔好運嘅咁。因為命運之輪呢一個轉動咧，就好似係有上又有落咁樣嘅吓，係一個圓形嘅，無論你喺邊一邊，佢都係照樣咁樣轉動嘅。其實咧，命運就冇分好壞啦，佢哋一個循環咁樣嘅。佢咧想話俾你聽，其實命運之輪係一個好有智慧嘅牌，我會講。佢係講緊你無論喺邊個位置咧，佢都會係一個流動嘅狀態咯，係啊。所以佢係想逼你放下控制，係啊。呢一個係命運之輪最重要嘅 message 啊！呢一張牌就好似由你啱啱錢幣四嗰個好捉緊嘅能量，其實咧去到其實都係圓圈嚟嘅，你有冇見到啊？錢幣四都好多呢啲圈圈啦、圓形嘅牌啦，咁之後咧就變成一個真係命運之輪，你係捉都捉唔住啊！佢係一個大環境嘅轉動啦，你會感覺到人生嘅無常，或者一啲突如其來計劃講不上變化啦，係啊，呢個係一個重大轉折嚟嘅。咁之後咧，最近係點樣啊？有啲咩應對嘅方法咧？呢一個係寶劍侍者。
寶劍侍者係一張，最近應該都幾多信息㗎喎，信息量爆炸，好多嘢，好多資訊喺你個頭腦度，好想向前行。佢可能咧會即係展現到你，呢個突如其來嘅信息咧，令到你有啲慌亂嘅，啲資訊爆炸咁樣嘅。因為侍者咧，佢都會帶住一個好奇心，究竟我點樣應唔應該向前行咧？繼續，佢其實呢一張牌咧，都係好想話你知，要記住揾翻自己嘅理性咧，就係你喺呢一個命運之輪嘅救命繩啊！最緊要就係頭腦清晰，係啦，即係千祈唔好用嗰個資訊爆炸，過多嘅資訊量嚟淹沒咗自己咯。係呢張你可以逐樣逐樣啦，佢都有啲小建議嘅，就係逐樣逐樣可能寫低，究竟我需要有一個有條理啦，按部就班嘅解決嘅方式都係對你好嘅。我覺得佢都似多啲係關於工作嘅。係咁，如果係關係嘅，就係一個保持好奇心啦，唔好用一個唔好將佢過度分析，然後變成你嘅拖延咯。係啊，即係一個及時嘅回應咧，係對呢一個關係係有用嘅。係咁之後咧，我哋再抽多最後一張喎。最後一張係一張錢幣侍者。錢幣侍者咧就係，其實佢係所有牌入面咧最務實嘅一位侍者啦。係佢就喺張牌咧就想話你聽，你要諗清楚之後咧，用一個最踏實，或者人哋覺得你笨住都唔緊要嘅，就記得一步一步咁樣去做，就唔需要一步登天嘅。因為咧之前都好多變動嘅牌啦，你會揾到即係命運之輪啊，啲小嘅即係啱啱 A 市聖杯啊，一啲新嘅嘢啊，即係所有虛幻嘅感動啊，所有轉折啦，最尾其實都要靠呢一個具體嘅行動嚟落實嘅。咁佢係想同你講咧，用內心同埋行動會將所有嘢轉化成為現實嘅成長咯。係咁唔怪之得啦。我哋呢有都好多好多變動嘅，有好多變動嘅牌啊。今日有命運之輪，又有呢一個 Death 牌，Wheel of Fortune 同埋 Death 咧，都係一啲好大牌喎。最近都真係有一個人生嘅轉折喎，我就咁睇。係啦，經過一個可能舊嘅熟悉嘅場面，或者舊嘅人、舊嘅關係嚟牽動咗一連串嘅事發生喎。有啲新嘢想入，但係又驚又保守，想一個好緊緊咁樣 hold 住一個安全感啊，但係最後咧就因為敵不過呢一個大環境嘅變動啦，因為你嗰種無常，宇宙就唔會俾你捉得緊嗰啲嘢。咁就最尾翻嚟自己度咧，其實就係一個清晰嘅頭腦同埋一步一步去落實咯。因為最後尾兩張侍者牌咧就係佢嘅建議嚟嘅。呢啲細細嘅即係侍者咧，係啲人物牌入面最細嘅，即係話俾你聽，就一小步一小步去做，其實係冇嘢可以驚嘅，即係唔使驚咯。係佢係最尾嗰張牌咧，係一張錢幣牌，就係一個好 grounding，即係好紮根嘅牌。你一啲一步一步咧，就冇人會打斷你做嘅任何嘢。最緊要係咩啊？穩住自己，好嘛？今日就講到知道先啦。